舅兄，你咁樣做法真係太過啲啦。係嘅，我而家諗乜都係我唔啱。頭先阿妹講呢番說話，我嘅心都覺得有啲難過。諗落呢，都係我睇瓜老襯嘅。我哋阿爹死咗，剩得我哋兄妹3個人。點解我要咁難為我妹妹？抵死佢先，抵死啦！我出去同你傾下咧。企住做咩？我哋唔好俾阿大嫂知啊！我而家呢決意分家，咁將離母我向對你呢，對唔住。大郎，咁你又唔使咁講，分家事小，總要大家和和氣氣就好啦。咁媳婦，而家咁我決定呢，決定將鵝牛江嗰60畝瓜園呢，就分咗俾阿三妹，咁三妹咪即係你嘅你，咪即係三妹啊！咁等你哋夫妻咁大家合作落去嚇。你而家呢，我即刻入去攞啲契據。去祠堂都同你轉命啊！真係多謝舅兄你恩賜。點啊？嚇！劉郎夫，大哥叫你出去做咩？你啊，大哥，唔知點解忽然間會變咗性？點啊？將鵝牛江嗰60畝瓜園分咗俾我哋喎。嚇！瓜園？瓜園係有瓜精嘅。吓？有瓜精？又話好仔不論爺田地，好女唔論嫁妝衣。你何必為咗60畝嘅瓜園，而今把生命斷送呢？你唔使替我擔心嘅，三娘。劉郎力慷與淚。我服啊，要紅中為啊地名，
面目在以泰山傾，生兒子淑劉家姓啊，我要掛元創業，洗脱紅名啊！劉郎夫，咁你一定要去啦。係，你放心啦。你保重。鬥火攻你啊！哦，你唔係我哋三姑爺。哦，你今次嚟做咩嘢？唉，火公，我正係一言難盡啊！大郎夫婦欲殺劉窮命啊，分我瓜田為業，將我為瓜精。瓜精啊，亦有真靈啊性啊，看守兵書寶劍。甚憎啊令啊！倘若取得兵書，可以為將令啊噃！我嘅鐵棒仍能共妖拼。我共你再入瓜田觀舊啊境啊，取得寶劍投軍搏尾啊命啊！三姑爺啊！每當新月初出嘅時候呢，嗰隻瓜精就出現噶啦。我想話同你去嗰邊睇下，唔知三姑爺你夠唔夠膽呢？我梗夠膽令啦。哦，咁你跟住嚟啦。我陪埋你入去，你夫妻恩義千斤重，我哋兄妹陵墓骨肉情啊！若然三妹葬瓜園，輕將獨留無天那色。